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中意我影片的朋友记得订阅我频道。香港政府呢昨日就公布正就着这个旅游气泡呢初步接触11个的国家的。包括日本、泰国、德国、法国等等。当局就强调实行呢需要分阶段及有一定的限制的。而香港人出行之前呢或者需要先完成检测，而到步之后又需要再进行复检的。有媒体报道，业界人士就透露曾经和日本旅游业呢沟通过，据知接待旅客呢睇怕要去到出年奥运才再想啦。而当地又或者会先开放冲绳或者九州等地区，对正在商讨的国家数目不多呢，业界人士亦都坦言依家开得返半个都偷笑，去下澳门都好，唔敢奢望咁多㗎。业界人士形容要恢复旅游业是有重重关卡的。第一，要先落实互认的类似健康码系统，而建立系统是十分漫长的。第二，要商讨是否只容许旅行团入境，不准乘搭公共交通工具等等。第三，就要增加航班，希望今年10月之后可以恢复有限度的航空交通作为起步，让到探亲和这个商务等的旅客可以先行，等到建立经验之后作为这个旅游的基础的。我自己觉得这些业界人士确实是挺好的，即是讲那个的重重难关我觉得挺认同。我相信绝大部分的香港人都理解到啊，我哋会諗到有健康码系统咪得囉等等。然后我觉得佢哋由第二点开始讲起，会唔会只允许旅行团啊，或者唔准搭公共交通工具啊等等。我觉得佢哋呢一个嘅 point 呢，即係一个一定程度嘅限制呢係现实嘅，而且机会係好大嘅。反观一个例子就係欧洲。欧洲呢好明显依家就係叫做大規模嚟讲，佢哋依家咪搞緊爆緊第二波囉。第一波按住了之后他第一波不是按住了，他第一波壮烈牺牲完之后，那条数到低到一个点了，夏天了，他们想重开边境了，鼓励旅游等等了，然后就是为经济了，是不是，然后条数又奔返上去了，某些国家了，某些国家又奔返上去。所以你会看到呢，其实全面开放旅游呢都是高风险，好大机会呢我们都会有一定的限制。然后我会再想多一样嘢，对其他国家会有呢啲事情，同内地呢相对乐观好多。我自己觉得这个类似健康码嘅系统建立呢是需要漫长嘅时间嘅。因为要两地嘅政府点样沟通等等，系咪。但係我哋同内地就摆明一早沟通咗㗎啦嘛，因为政府早前已经讲过已经同内地呢係沟通咗有呢个健康码系统，互相承认。但係香港突然间爆第三波疫情，咁先至 hold 住咗咋嘛。咁即係话我哋压返低我哋嘅疫情，低到一个水平，理论上就应该可以开呢个健康码俾正常出入啦，香港人同内地。再下一则嘅消息，警方就表示一名诊所登记护士呢就喺去年以工作之便将一名求诊嘅警员个人资料上载到社交媒体㗎。寻日落案控告呢一名嘅女子，目的在于使其本人或他人不诚实获益而取用电脑罪，及呢个披露未经资料使用者同意而取得个人资料罪，将会喺9月22号提堂㗎。再下一则的消息，去年9月7号大批暴徒在港铁大埔墟火车站附近聚集及参与非法集结，期间多部的售票机及入闸机被人蓄意破坏，警方当场拘捕多人，部分被捕人士呢及后拒绝保释的。警方经深入调查之后，在前日以参与非法集结罪名重新拘捕并落案起诉涉案的11人，包括7名的学生，他们将会在9月23号提堂的。他们是无悔的，而这个案底令到他们人生变得更加精彩。
好啦，咁啊，下一则嘅消息同大家睇下花生啦，吓咁啊，民主党啊，佢哋就好明显啦，吓揾紧借口点样可以留任呢个立法会，咁然后吓收多一年钱 ，sorry。呢、这个先系事实吓，留多一年咧去抗争 ，OK 吓去抗争。咁啊，然后咧佢哋就印咗一大扎嘅宣传单张啦，喺全香港派咗几十万份啊。咁啊，事情一例啦。咁啊，何同咧又弹出嚟吓，就喺度讲哦，你哋嗰啲宣传单张入面咧就引用咗呢一个嘅已经走佬嘅罗冠聪啊。咁啊，呢一个佢嘅言论。咁而且啊，佢呢个啊何同咧走去问啊民主党嗰啲人咧，咁啊佢哋都真系冇知会过啊罗冠聪噶喎，咁啊简单啲嘅意思就系、是，哦你哋民主党骑劫罗冠聪嘅说话，哇，我啊真系觉得系抵死嘅，系啦抵死嘅，即系我自己觉得，泛民会骑劫人，又或者黄丝会骑劫人。嗯，唔系不嬲都系咁嘅咩？吓、吓，即系民主党会骑劫罗冠聪？哦，你觉得有问题？我想举一个例子，吓、啊，早几日嘅啫，天主教香港教区咁啊，讲嗰啲开学嘅新嘅要求啦，学生代表啊，学校或者着校服参加课外活动，需要得到校方批准或支持，同埋呢一个学校名义如果俾人利用，应该立即公开澄清，以正视听。其实个意思即系咩呢？即系过去嗰一年嗰一扎黑暴黄丝，何同嗰扎支持者，咪一样骑劫嗰啲林林种种嘅学校、宗教。啊！某啲大學、某啲嘅學科啊，大家唔需要諗哦，嗰間大學就一定係暴大啊等等，其實都係某一啲人俾人騎劫嘅啊，騎劫呢個技能哦，泛民用泛民衰，唔好講到黃絲手足唔用先得噶，係咪先啊？即係你哋根本就係發展到呢一步咧，我只能夠慨嘆一句。兄弟爬山，各自努力。何同咬呢个民主党，犹如狗咬狗骨。咁啊，最后我再想举多少少例子。最激气其实系上年嗰扎黄丝黑暴，佢哋喺度揽嗰啲人去归边嘅时候，当时宣扬嘅方向系咩？故之然啦，乜嘢兄弟爬山，各自努力。背后代表住啲咩？背后系唔割席，永不割席，核心系割席两个字。佢背后代表住啲咩？你唔系出嚟做暴力嘅人，你唔支持暴力都好，你唔可以反对呢一扎黑暴行使暴力杀人放火。呢、这个就系佢哋不割席嘅核心。我想问行使暴力嗰啲？是七老八十啊，五六七十啊，定或者本土后生派啊？啊，当日你哋杀人放火就话唔好割席，今日人哋骑劫你两句，你就哇哇哇哇哇，真系唔好听啲讲句，好似话嗰个罗冠聪仲要系真系有讲过嗰几句说话，我甚至乎。咁样再讲，乜你哋嘅金主爸爸生果日报喺度作故事啊？唔系，假设佢喺度播啊，特首真系有讲过某一两句说话嘅时候，佢引用起嚟嘅时候，佢会唔会知会特首，甚至乎或者佢知会某某人？唔会咯，系咪先？啊，即系不知所谓。好啦，咁啊，再下一则嘅消息吓，美国花生咁啊，特朗普喺白宫记者会上面怒斥啊，五角大楼打仗系为咗赚钱，哇！咁啊，侵侵就话哦，我唔系话所有军人都爱我，不过嗰啲士兵啊，啲士兵们都系爱我噶，但系五角大楼嘅高层啊，唔系五角大楼嘅高层咧就唔一定啦，佢哋系乜都唔想做。除了打仗之外，咁啊打仗方便佢哋去生产嗰啲炸弹、飞机啊，同埋佢哋嗰啲有关系嘅企业啊，可以感到更加高兴等等嘅事情。哇！真系
難得一樣嘢係即係200多年嚟民主燈塔一直做緊嘅嘢，就係用炸彈嚟製造和平。全世界都唔夠膽講，講嗰啲就死。依家真係民主燈塔個總統講出嚟，哇！真係好聽好多，真係實在係真話到無話可說啊！咁啊嗱，除咗呢一個眾所皆知嘅搞笑之外啦，係咪先？即係特朗普咁樣講出自己國家嘅無恥之外啦，咁我仲會諗啊，點解特朗普會咁樣諗嘅呢？即係好明顯就係關大選事噶嘛。特朗普嘅實際意思就係咩呢？啊，啲軍啲士兵愛唔愛我，我唔知啊嚇。嗰扎高層咧就一定唔中意我噶啦。點解呢？佢哋要生產炸彈飛機討好背後嘅軍工企業。咁好明顯呢，特朗普依家唔係同緊軍隊講嘢，特朗普係同緊背後嗰一班軍工企業講嘢。啊，生產戰機、炸彈、導彈、艦艇呢扎人講嘢。咁啊，唔好介意啊。其實我係唔明點解佢會咁樣講，因為佢呢個行為咧，從佢嘅選舉戰略上，完全就係樹立一個敵人。即係你話佢哋唔中意我，咁我唔知道個意思係咪嗱，你哋再唔攞錢出嚟捐俾我咧，我就以後當你係敵人噶啦，係咪咁嘅意思咧？啊，呢個係其中一個可能性，我亦都只諗到呢個可能性。第二個可能性，但係佢咁樣講，咁嗰扎軍工企業仲真係會唔會捐錢俾佢呢？嚇，唔係貪污 ，OK， 唔係貪污，合法嘅。當貪污合法咗之後，咁就唔係犯法㗎啦，大家明㗎嘛 ？OK 嚇，咁嗰扎軍工企業仲捐唔捐錢俾佢呢？我都好好奇，所以我唔係好諗得明特朗普點解會咁樣講。除了《法神經》講真相之外，大家你有什麼其他的意見呢？真的可以留言討論一下，我看不透這個特朗普，除非是我一開始所講，他現在是要對軍工企業施加壓力，你們要拿錢出來，不是，你們要表態支持我，用行動，用 money， 不是，用錢來支持我，怎麼都是兜不開錢這件事。好啦，咁啊，去到影片最后部分，同大家睇下观众留言噶。咁啊，第一位观众啦，或者第一类观众啦，有一啲嘅观众咧就问起，咦啊，佢哋可能唔系好了解呢个知风手足啦。咁啊，就问起，诶，何童点解叫何童嘅咧？咁样，咁啊，我自己咧都唔知嘅吓，我以前咧都系人哋咁样叫，咁啊，哦，呢个系佢花名啦，系咪？好明显。咁啊，然后咧我都去 Google 一下，咁啊 Google 一下之后咧，哎呀，见到啲相。我又明喎、啊。咁啊，观众你觉得点样呢？咁啊，相信明嘅观众就明啦。哇，啲相真係不得了。好，咁啊，之后再下一位嘅观众啊，亦都系第二类观众啦。咁啊，佢又讲起啊，美国啊，硬系俾指示啊，印度特登嚟挑衅啊，想将个政局动荡。咁啊，民主燈塔咧，硬係想制裁中國嘅科技，印度咧又喺度跟班嚇、啊、跟呢個民主燈塔嚟制裁，咁啊三分顏色上大紅，次次都越界挑釁，然後又唔認數，調翻轉頭話解放軍恥辱美國咁樣，恥辱民主燈塔咁樣嚇。咁啊，我之前嗰條影片咧講起呢個印度點解會嚇挑釁攻擊中國，咁啊同埋會持續幾耐，咁當時啦就確實係冇提起美民主燈塔會唔會喺背後搞屎搞棍等等，咁啊呢個因素咧我自己係認同係存在嘅，咁但係我覺得比起印度自己本身嗰個內部矛盾嚟講，嗰個關係更加應該形容為叫做牛唔飲水撳唔到牛頭低呢一種關係嚇，咁啊確實疫情導致到印度爆發呢一種哇，即係黐線嘅內部問題解決唔到，咁啊而呢個時候民主燈塔就有人同佢講啊，你可以咁樣引起外部矛盾，而你最好嘅目標就係佢啦，係啦，咁啊亦都可以簡單咁樣講。點解佢係要搞中國唔搞第二個嘅？
大家明唔明啊？其實可以搞第二個噶，但係民主燈塔想佢搞中國啊嘛，啊咁啊，所以印度會搞其他國家呢，以成必然，明知打唔贏都好，咁啊，但係燈塔仲特登推佢去搞中國，咁啊，呢個係我自己嘅睇法。好啦，咁啊，呢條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到最後，中意我影片嘅朋友記得留言讚好同埋訂閱，我哋下期再見，拜拜。